係啊，你跟導航？咁我係跟導航啊嘛，你到咗你自己睇下啦，你唔啱你可以投訴，睇下我係咪跟導航。我知你遲少少啦，392蚊。咁我呢前面冇得停車啊嘛，老細。哇！你咁樣做生意㗎你？俾我咁樣做生意啊，咁我係。喂，你唔係你元朗係細聲啲，細聲啲。咁我係到咗啊嘛。細聲啲，你冇撚嘈啊！乜你嘢冇撚嘈啊？咁咪到咗啊嘛。未到啊嘛？點樣？我點樣咗啊嘛？你要揾嘅話，你坐的士啊嘛，大佬，我定位啊嘛，點對點啊嘛。咁佢俾地址啊，即係俾錯啦，係咪啊？我唔知喎。啊你點對點啊嘛，大佬。係啊。我屌你老母啊！我記撚住你車牌，你死啦！屌你老母係臭閪死閪仔屌！我記得你啊！屌你媽女方啊！屌你老母！你個冚家鏟，你咁撚樣做生意乜撚嘢啊？你死得啦！啊冚家鏟！屌你老母臭閪！死人臭明星！屌你老母係臭閪！